你好，誒，我哋又可以玩嗰個，嘻嘻，聽有冇聽到啊？聽咩？我同 Anton 講去咗廁所。 ，OK，知。到底用喂， ？It's a friend。 Who needs a beat down? I much prefer this to death. 我唔識添，兩隻搞得啦。It's a friend's man's fun. Rose and the glow. It's a friend's. The bigger they are, the harder I hit them. I fight for the dream of Demacia. 誒，Bow your head or lose it. Hey, Freljord, did any of us get cold weather clothes? 好似唔使咁快撳呢下放。你好，你好，你有 listen 嚟啊？冇啊，因為出咗去食飯噶嘛，哦，唔緊要，小事。係未做㗎，所以呢個係2個轉，3個轉，一個。 2個轉。睇下有冇20啦。如果冇20牌嘅話，咁我就未可。咁我就睇 A 邊 battle worthy of the 矛可 Freljord. 能。呢個就 I command you to die. 對。 My aim is steady. 先。因為黑月齋聽東邪聽着， My right arm is a lot stronger than my left. 係
你呢個過到悶到喊喎！嗯，你呢個過到悶到喊啊！係啊，我睇緊 YouTube 啦已經。佢打喊路啦已經。係啊，我都睇緊 YouTube。超悶喎！你呢個過到。聽下歌，冇嘢做依家，唔想睇呢啲。聽下歌啊，聽佢個朗賓啊，冇聲啊！冇聲。冇聲？唔係啊，我冇開你個咩㗎？哦，我冇開你直播個聲嘅。咁你要開下嘅。唔使啦，多謝。唔係咯，好聽嘅，唔使啦，多謝。真係好聽嘅。多謝，唔使啦，多謝。哦，最後呢個冇。早埋我得佢。有一個抽象嘅玩法去玩下。咩啊？有一個抽象少少嘅玩法去玩下。我會開呢個 E.C. 塔做下入。O K。幫佢揾裝嘛？呢就貪咯。但係呢個報價咧係好差，呢個報價好差。一件裝啫喎，再俾多個報價你，跟住哇水滴都出埋嚟啊！要工裝啊！一定係冰甲我要哇，正啊！一定係冰甲啊！我話有燒添喎，我要 feel 到你我要火甲，好開心嘅心情，我要 feel 到呢你，啲炸呢裝。已經感受到你開心。又繼續掛機啦，跟住我一陣好快，因為好快又可以做，好快又可以停牌。哇！哇！我要裝備。當自己冇 roll 過啊！哇！你爽唔爽？你爽嘛？我喊緊。
裝備俾狗用，狗都唔用，你 shit 你呢個真係狗都唔用喎。半件鬼錯，仆街合咗個水人，點會唔好再出翻個水人俾我？白痴！用豬女啊！俾隻豬女我。本身理性。你呢？同工？你呢？同工？你呢？你呢？你呢？同工？喂，勁少少好冇？頂你個肺！咁你做任務啊嘛？好撚差啊！啲裝。我得把大劍可以攞嘅。咩嚟嘅？哦，睇到頭套，兩個斗篷，兩個水滴，兩個腰帶，再加個心之光。哇！點解有貝爾明斯嘅咩？點解佢話我贏嘅？佢話你啲贏，因為佢假嘅喎，愛很美，因為愛很美。個福豬佬。我都想知點解佢話呢嘢，有咩可能贏？我想問下。果然係呃人嘅咩？呃人嘅 FPSP。部落冇出嚟。真係夠撚靚，我會跌翻好少裝。啲裝應該好少先跌得唔係玩唔到。當猜到了，人們還在折磨。把咩？曲王。把。
改個曲王個名先，可唔可以改㗎？改唔到喎。哇！頂你個肺啦！再俾多個魔房，有冇太多魔房？一把大劍都冇。想改曲王嗰個名添。哎呀，冇呢排都啲得名曲王，想改佢有沉船機啊嘛。即係你問我曲王要有啲咩字咧？曲王一定要有沉住嗰啲先。冇功喎，得一個魔牌。你有多個水銀喎。片 A 穿插普攻。慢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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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夠膽移咗佢一步咯冇，屌你老母！哇！慢喎，好嬲。慢喎，慢喎。後黐後黐。留印象，其實沒人並不傻。當猜透了，人們還在折磨。OK，可以唱好啦。眼淚若嫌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走走，用你背脊唱。難道從後腦可以望穿我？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全裸。鬼索要大嗌，冇嗌到。這醜的倒走，別來督破。願這歌悲痛。竟然係攞呢件咩？我以為你會攞知點解啊？燒，攞燒。我可以拆佢呢件。人間都我之前攞燒唔係可以拆兩個把弓啊？好似係。攞燒兩把弓咪可以。沉重的幾句。好嘢，又多個水人魚。兩把弓應該會係海妖喺後面。係，你啱。Oh shit！你啱，你啱，你啱。始終啱啱過咗唔緊要啦，啱啱嗰下係真係冇辦法。佢太多垃圾裝啦，實在。正常啫，你魔我呢房都個啱喎呢個。啲魔房可以攞嚟浸。劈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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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哇！好暴力啊呢下，呢下超暴力啊！嘣嘣嘣嘣！片 A，苦攻，片 A，苦攻，副攻。誒，苦攻。我啱啱一個都冇死到，咩事？佢有咁快咩？你仲要係白雷爾卓德有兩座塔喎。哇！破壞者轉喎。啊！擺咗落去隻誒迷宮英度喎。暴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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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暴暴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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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咩事先嚟？有病啊！呢條。咩事先？我幫佢嗌緊，我幫佢打緊氣啊嘛，睇唔出啊？咁真係唔係好睇得出嘅。咁係你有問題啊！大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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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咦？佢嚟咗我塊面度喎。耶！大件。
go，let's go。玩啲龍，哎呀！我打喺男嗰啲時候，你嘅上嚟啊，上一定啱。平 A 普攻，平 A 普攻，你又洗咗腦喎。平 A 普攻，平 A 普攻，平 A 平 A 平 A 平 A， 然而並未有留痕章。其實沒人並不傻，當猜透了，人們還在折磨。點解佢對喺我塊？點解對呢個？唔係錯特對呢個嘅。哇！對於你塊面度，因為佢想點解可以測試你中出蠻王嘅傷害咯。佢想將隻主彈懟落去你塊面度先。咁可以點咧？咁可以令到蠻王有呢個最舒適嘅輸出空間。哇！啱啱好贏一隻。最舒適。即係話佢懟隻主彈落去你隻蠻王度，唯一嘅解釋係咁嘅啫喎。想我贏。佢好想你贏啊！除咗咁，我真係諗唔到其他解釋。冇諗到你 E.C. 塔可以咁樣開。你死嗰下好嘢啊嘛！你最初嗰啲裝差到咁樣啊，大佬啊！真係好差。黐線㗎，最初嗰啲裝啊可以玩唔到㗎啦，你隻 game 可以直接。係啊。哦，條龍冇食到啊！條龍仲要啦，開唔到技㗎。嚇？開唔到技咩？開唔到技啊？咪開到咯。我咪睇錯啊？點解隻蠻王穿過咗個冰柱？冇望到先。部機佢隻賽特，又一個有賽特。點解佢打隻龍咁耐都未死？我係開到500層喎。勁啊！咁你想唔想隻嘢啊？想落咗 Kiana 咯。冇殺戮者喎，唯一嘅級別冇咗。問晒我。4回合喎，大佬。買經驗。經驗都有機會超過4萬，其實。喂，撳數仔先。唔可以好快睇到喎。O.K. 哇，係魔棒啊！哇，係蠻王添喎。蠻王而家會嚟㗎，咁得意啊！哦。唉，你唔配攞裝我算啦。俾你啦，嚟啦。你要俾翻尊重，你要俾翻啲尊重艾希，陪咗你咁耐係咪？收皮啊！屌垃圾！因為佢所以蠻王先至可以咁樣劈嘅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，嚇？點解係佢啊？咩點解係佢啊？點解係佢啊？我真係開到啦！咩點解係佢啊？佢兩個情侶嚟噶嘛？隻蠻王因為佢所以先疊到啫嘛。唔係啊，兩個都可以，兩個參與幾時都得。但係如果佢唔上就冇啊嘛。哇！哇！一定要撳我，真係咁講，撳咗直接再見。撳咗直接再見啊！差50我一定係呢個㗎喎。其實係㗎。邊有人玩呢個陣？會無啦啦開到嗰隻嘢出嚟。勁九唔搭八。睇你下一集。
15秒啊，係咪？誒嚇有㗎？老八喎，原來有㗎？有啊有啊，咁都幾慘喎，老實講。我仲有隻鏡爪。誒，過咗未啊？過咗未啊？哦，15秒過咗。哇！可唔可以殺多個？殺多個！殺多個！殺多個！阿希！屌屎！本身冇件裝。啦，一件裝。耶！500層。一件裝都冇，留意翻，變翻轉種。我睇下下個任務係乜嘢。買經驗。算啦買經驗喎。唔係啊，因為45啫喎，開唔到，即係勁唔到喎。係啊，可以。哦！喂，無痛上喎呢只。大劍魔牌。個鬼數好吸引啊！或者件坦裝會唔會爽啲？呢個係咩啊？裝備者死亡啊！啱啊！我咁唔搭白啊！點解我賭白王會有呢隻嘢喺度㗎？我行出去學白佢哋，喂你好啊！我咁唔搭白啊！我唔係賭咗白王嘅咩？點解會開到呢隻嘢啊？仲要即係輸俾你嗰啲應該會喊緊啊！咦？你賭白王喎？賭到阿白王？咦？你邊度出嚟啊？點解你嚟咗嘅？攞咩？呢個咯，最好係呢個。啊！巨殺唔係木 IE 再加級一件。哦，去邊啊？冇咗。咁嘅咯。 O 字，今日你冇 O 字添。我以為你冇 O 字添。唔可以，做佢裝㗎你而家。哦？佢勁想你揀米利歐喎，已經出咗第2次喎，想講。Follow me, friends. Noxians treat killing as a sport. It is an art. 好 IE，插唔切添。冇亂擺啊！又要再掉㗎，係又要再拆㗎。劈！呢隻錯就飛起咗啊嘛！哦，我猜係米利歐，開埋佢先，咁咪可以回血咯。勁啊！咁可以勁啊！精呢一把米利歐啊！哇！佢好想你2星喎，呢隻嘢真係，一定係精呢一把米利歐喎，最大提升喎呢個係，啱唔啱先？巨大提升，爽！真係巨大提升喎！好，咁等陣上史嘉納先啱喎，仲巨大提升喎上史嘉納。係啊，史嘉納全隊加埋防。你加個防之餘啊，未講完啊，仲要係一隻坦嚟嘅，有控場喎，仲要。係啊。最大。喂，冇！哎我行咗破咗點解？我死咗，我贏咗。出埋。爽！俾佢。有分。就嚟有分第一格，有分啊！有分啊！咁我點睇都打唔贏㗎啦，下邊嗰個。多撈面喎，正喎佢個名。有冇見啲，從來都冇見啲咁抽象嘅嘢。咩嚟㗎呢個？依家啦，我操！走亂。呢個一定要走㗎啦，咪你啊！哇，爽死啊！呢個咩陣嚟㗎？首先隻龍女係唔知邊度嚟嘅，跟住然後嗰兩隻又抽象。艾希咩嚟㗎？唔識啊！阿希唔攞裝我都理解嘅，咁畢竟佢又冇衫嘅，唔係去到好勁。嗱，阿希鬧我，其實我係摩拉係認為倒埋勁過我。佢好多。
我拉劈到埋我咯，其實 How one died shows how one lives. 有惡意喎下邊。而家咪冇咗件燒啊！哦，係啊。咩啊？而家好似整走咗件燒。我唔係好想喐喎，因為我唔，咦？你好似靚啲喎。好似勁少少喎，又可以開守護，又可以揼裝。喂，你記得塞翻啲裝惡意啊？咦？喺度？點解唔惡意啊？因為呢個會點解加血㗎嘛。唔惡意啊？咁我推我咁但係惡意都會交血喎。見唔到。惡意喎，同埋你單有機會有件大哦㗎咯喂，我贏咗喎，點睇啊？喎。咩點睇？我諗唔到你點輸喎而家。我唔係好明你講咩贏咗喎，我唔係好明喎。你點輸啊而家？我理解唔到啊。佢望到，點解你會入哇？我理解唔到你點輸喎而家，留意翻。我成日頭咯。喂，哦，好抽象啊！咦，阿希可以衫，即係咁講。 I will protect you. 點解俾尊重阿希先？誒啱啊，上嚟先。明明人哋阿希可以衫嚇，點解俾尊重人哋先？艾希邊度啊？冇叫用嘅阿希。我冇喐過擺位好耐啦，話先。你喐到咩咁多嘢？即係邊我都唔使唔識玩。啦，都唔使啦。我劈到隻龍女喎。我見唔到而家需要喐位嘅。我，哎呀，等下先。冇啦，你報攞冇？好似真係要喐位喎。by the way，隻鏡走嗰招大想點啊？喂，佢哋補最多人喎。咦？誒冇事，未死喎。仲未咩喎？差唔多啦，你打咗個最難打噶啦。竟然係咁，因為其他都冇嘢好揀。睇下搏一搏可唔可以開多個地方？流汗啫，其實每人並我要點擺位啊？好多嘢，你啊後面隻豬女狗完全見唔到。喂，但係塔里克雖然係加魔防，但係會唔會希亞娜爽啲㗎？唔夠誒，其實係啊，但係我唔明。好亂啊！我過在啊，劈死佢！嗱，劈埋呢隻希亞娜有減傷啊嘛，我記得。入後排，係劈呢隻，劈隔離嗰隻。哦nice！喂，好似唔知有嗱，分喎。龍女勁啲，龍女勁啲，哦，第二。好抽象啊！你有冇鎖到啊？by the way。冇鎖到。OK。我唔知攞咩喎。攞嚟啦。求其攞住件先啦。唔係啊，我唔想諗佢齊之後會變咩裝啊。哇！懲罰緊你啊！你想上場咁，你上啦。超離譜啊！呢個乜鬼嘢嚟㗎？唔係喐把位喐死你㗎呢度！哎呀！傻仔又有。哇！咁你唔輸都幾難喎，老實講。係啊，戇鳩嘢，我應該拆咗先。不過問題大，我已經有第二啦。完全理解唔到。哈哈！但想輸都幾難啦，啱啱嗰波咁樣嘅提升。玩緊啲不能嘢。我覺得好勁喎！我玩到咁喎可以。